首先，我哋喺 YouTube 嗰度就揀個加號，咁佢可以上載一啲短嘅片嘅。咁然後咧，見到呢個畫面咧，就喺左邊寫加入啦。咁然後咧就揀你隻相啦，揀完啲相之後咧就撳完成啦。撳完成之後咧就係再撳剔啦。撳完剔之後咧，就撳下一步。咁你見到咧有個咪㗎，有個咪咧，你咧撳咗佢之後咧就可以錄音㗎啦。咁啊就撳下一步。啲茶好間㗎，呢個禮拜半一線咧就冇晒啲咩特價送啊啲嘢全部。咁然後咧見到你畫面咧，只要係加少少咧説明啦，譬如話南韓釜山咁樣，就跟住撳上載 source，咁就 OK 㗎啦。總之咧，見剔好咧就撳剔好，見下一步就撳下一步，見完